心一即係話咧，完全跟隨佢嘅訓示，咁就叫聯誼啦。完全跟隨佢嘅訓示，咁樣叫聯誼，明唔明啊？唔係好似香港啲聯誼會打下麻將咁樣。咁我哋姑呢個生界係幾時建立㗎？姑呢生界你可以講成300年之前啦，唔係姑呢個生界咧，就之前佢嘅 Guru Srila Bhakti Bhakti Maharaj 創立高啲維丹 Samiti 開始。姑呢啲生界，小松你講多次啊！咁樣咯。多清楚啲。但係後來當呢個生界佢哋唔尊重姑呢啲啦，咁姑呢咪離開咯。後來這個生界不尊重姑呢的時候，他就離開了。這個生界是從施工那個時候開始啦。係啊，高啲維丹 Samiti 跟住我哋都1994。係有生界啊嘛，姑呢像你可以又有新嘅生界。有佢想我哋創立呢個國際純 International Pure Bhakti Yoga Society 啊嘛，國際純粹奉愛瑜伽協會啊嘛，但係到而家都仲未有，都仲有未承認，講咗好多年，講 logo 註冊呢樣嗰樣先，係嘛？而家佢哋咪做緊嘢咯。同 ISKCON 唔同㗎 ，ISKCON 好有組織，好有架構，好多年啦，巴布巴咁樣。因為佢做咗好多年，所以因為巴布巴嘅願望想 ISKCON 咁嘅形式，佢哋就做得好，但係姑呢嘅願望咧，可能姑呢嘅願望唔想我哋有呢啲形式嘅。講自己嘅。書嘛，唔使啦，唔使。